今日我哋試下呢個豬手煎米粉底，南乳豬手煎米粉底，仲有時菜，試下個麵底先。哇，卜卜脆！而家唔係好多人識煎呢個麵㗎啦，都係啲老師傅先識煎，仲要煎到咁脆咁靚。哇！聽唔聽到夾聲啊？一絕，連埋個汁食，無懈可擊，冇得頂。再嚟試下呢個時菜先，飲下啲汁，新鮮，冇得講，新鮮贏晒，冇得講。再嚟個豬手啦，重頭戲豬手。個皮好食，好腍，個肉都好腍，完全啦！呢一碟顯露晒所有呢間鋪頭嘅精髓，掂啊！冇返幾廿年功力，點做得出呢啲嘢？估唔到喺澳洲食到一碟咁有水準嘅豬手，南乳豬手煎米。Okay.